應該漏咗喺唔我哋就冇知度咯。帽啦，亦都冇衫啦，係啦，有電視就係啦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影我哋達成咗幅相啦。3樣成就啦，係啦。呢一 part 可能得個短少少時間啦，唔好我影幅緊啦。相啦。呢一集可能會短咗少少啦，因為太簡單啦。第一啦簡單啦，第二就呢一個因為頭先啱啱好滿咗10分鐘啦，所以呢，就而家就短咗啲啦。而家36秒，但我又唔想咁快就完咗呢一集喎，所以我哋起下嘢，轉創作啊，搞掂，起下嘢，掉晒啲嘢先。其實其實呢間屋我同你用唔同嘅材質包會有唔同分別嘅咧。好明顯，你用咩材質包？你用咩嘅材質包？都算材質包。地獄毀滅者啊！整衰嘢啊！嗱呢個 N 啦，整啲咩好呢？等我先啊。好啦，既然今日咁得閒，我教大家整 TNT 大炮啦。係啦，我教啊。首先我要轉翻到普通材質炮，真係睇唔到。我開廁所門咯，好多屎啊！就係不如一齊研究下點樣開整呢個電梯啦。係啊，望咗都係唔想整嘅，望咗之後係超級唔想整，算唔望。係啦，最後呢段時間，梗係攞 TNT 噶啦。大家係咪想睇我哋玩 TNT？我一齊我之前上網見過有一個人整個乜嘢 TNT 大炮，咩散彈炮。當冇事發生得噶啦。TNT 散彈炮，各位，跟住我真係用我真係最強嘅知識整一棟嘢出嚟啦。黑曜石，準備下啲嘢先。等陣再翻嚟。紅石。等陣再翻嚟啦。呢句呢就係 Tommy 仔講嘅，唔係我講嘅。係啦，我已經開始整噶啦。我。問黏性活塞呢個火把啱啦。由於即係段片時間可能有啲短，我唔整咁咩啦，我唔整咁高啦，直立式大炮。相信大家都聽過晒噶啦，完全唔陌生嘅。呢個直立式大炮，擺錯嘢。你都係我一個好幾中意玩下大炮嚟。我唔中意玩嗰啲咩發射大炮呢。擺喺 TNT 嗰度啊。頂紅石火把。咁樣係點燃到嘅？呢個係錯誤嘅設計啦，大家唔好模仿。呢度TNT 應該擺嚟一格嘅，我都好耐冇整過啦，最近係咁嘛生存。我點火把，一推前火把就會。David，不如做咗我個，你介紹咗我嗰個先啦，我嗰個整好啦。我拎蜜桶水出嚟先啦。等多一陣火把整好，就快整好就得。差唔多咁啦。呢度倒埋水啊！真係9格嘅倒水。即係整下連閃器咧，會唔會好叻㗎？你中意啦。
喂，唔好整到我嗰邊啊！我直立式大炮影響唔到任何博噶喎。哦，就呢度就擺 TNT 啦。喂，你唔好影響我呢度先得㗎。食咗佢啦，好嘈啊！係啦，跟住呢度開始鋪紅石電腦啦。香港咧64個 TNT 全部炸走晒。我覺得我嗰個勁啲咯，係咪？好明顯啊！我贏我支紅石唔係我上網學翻嚟嘅。嘅知識真係好弱雞。大家見怪不怪啊！懇請大家不要見怪，真係好弱雞我啲紅石知識，弱雞到你。我唔係好似秋館咁呢，真係勁到佢完全對。可以扮名嘅咩？整個水簾洞根本上係對於人哋嚟講係冇可能整得出嘅嘢，佢可以整到。其實呢度應該整個 repeater 啊嘛。repeater。repeater 係啦，咁樣。啊 Peter。咁樣駁過嚟，咁樣 repeater 喺度，咁樣下邊都換咗 repeater。Hello， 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係。我唔肯定成唔成功啦，因為我都好耐冇整過，係極度失憶嘅。呢度都擺 repeater。得試試，係得嘅。再擺 TNT 先。你整緊乜嘢啊？我轉生傳過去。你整緊？冇。係啊。生傳。我幫你啊！準備飛天啦！好弱雞喎。有第二個方法係整得易啲嘅。好啦，跟住睇下你嘅炮台啦。因為整得太低啦，所以咧好弱雞嘅。乜哥哥教你整啊？時間關係，剩翻2分幾鐘咋，所以嗱聲參觀埋你個嘢啦。我整完噶啦喎，玩多次啊？就係呢個啦。咁幫手放 TNT 啊！唔使。放 TNT 啊！冇喎。你轉翻到創造啦。而家創造我唔想創嘅。即係呢個咧就嗱。經過發射台啦，發射出嚟，再引爆佢，再射到周圍都係嘅。講啊唔好明啦，做啊明啦。就快嘅，等多一陣咯。OK 未？你幫我駁。係咁發射喺度啦。唔使引爆。點解係可以講唔使引爆？因為呢一個發射器呢，係發射出嚟呢，就唔引爆都 OK 嘅。黑曜石會炸爛咗幾嚿嘅。冇啊！嗰啲發射器。